大家好期待嘅何文田站頂咧，如一啦，終於咧我哋可以睇到現樓啦。嗱，我哋事不宜遲睇一個 D 嘅單位咧，呢個咧係541尺嘅喎，兩房緊住嘅設計啦，我哋入嚟望下。嗱，依家咧我身處呢個客飯廳啦，好分明嘅。呢個咧係長2.7米啦，同埋3.2米嘅喎，非常寬敞嘅。呢度咧可以放梳化啦，同埋電視機㗎啦。呢度亦都係落地大玻璃窗啦，呢度採光度好十足㗎啦。呢度亦都係望住好靚嘅園景啦，視野係非常廣闊。好啦，我哋入到睡眠區啦，呢度咧係兩房嘅設計啦。咁啊，呢度係一個細路仔嘅房間啦，可以放到單人床嘅喎，咁亦都係落地打玻璃，採光度都好十足嘅。好，我哋嚟到主人房啦，呢一度咧可以放個 king size 嘅床啦，呢度亦都特色咧，呢度有個窗啦，同埋呢邊有個露台啦，可以做到對流嘅窗嘅效果啦。咁呢一度咧亦都係望到內園嘅景觀啦，係視野係亦都好廣闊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廚房咯，呢個係 L 型嘅工作台面啦。發展商亦都有提供咗 Miele 嘅煮食爐具啦，亦都有焗爐喎。呢度咧亦都有洗衣機啦，雙星盤啦。嗱，廚房咧有個好難得嘅大窗啦，呢度咧近望咧就可以望到中海街嘅公園啦，遠望咧就望到旺角嘅朗豪坊喎。我哋嚟到洗手間啦，呢一度咧提供晒雲石嘅台面啦，設計係非常時尚嘅，亦都係有浸浴嘅設計啦。如果你呢個咧係位於地鐵站頂啦，何文田站頂啦，你要直通嘅電梯可以到如一嘅喎。呢度亦都係有會所嘅設施啦，非常方便嘅。呢度係34個客望啦。嗱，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咧，請關注我啦，拜拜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